咁玩撈嘅朋友咧多不勝數，咁但係我諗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唔同玩撈嘅方法，咁但係呢條片要介紹嘅玩法咧，相信都幾另類嘅。咁等大家玩撈嘅同時之餘咧，亦都希望為大家帶嚟一啲新嘅衝擊。咁都算係一個機緣嘅巧合之下呢，又再認識到一個香港起家嘅 Michael Brand。咁所以話呢，千祈唔好睇小香港，好多好犀利嘅人。而片尾呢，亦都交代翻呢一個牌子同我哋錶帶做個合作嘅，亦都因為咁呢，所以我哋認識咗大家嘅。咁講呢個 brand 之前呢，我諗都要輕輕介紹翻創辦人嘅一啲少少嘅背景，先至更加明白到呢個 brand 嘅一啲理念，點解會成立咗呢一個牌子呢？創辦人呢就叫 Charles 啦，本身其實都從事咗鐘錶業好多年噶啦，同時亦都係 Rolex 嘅 collector 啦，拍賣行嘅專家，同埋係一個古董手錶店嘅一個老闆添。咁啊 Charles 其實本身都好中意 Rolex 噶，咁啊成立咗 Custom to Watch Atelier 呢一個牌子啦。其中一個最大嘅理念呢，其實就係 inspire by Rolex 嘅一啲改裝錶款嘅。咁可能你會問咩係改裝嘅 Rolex 呢？可能有啲人唔知道。咁暫時其實坊間主要係以外國改裝 Rolex 咧比較成熟嘅。咁一啲大嘅牌子，例如 Mac Paris 啦、DIW 啦，甚至乎早期嘅 Benford 都係一啲好出名嘅改裝錶牌子嘅。最常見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就係將 Rolex 改成為黑色嘅，又或者將一啲現行嘅新裝啦改成為一個舊裝，咁特別俾一啲可能中意舊裝嘅味道啦，咁但係本身可能未必玩過舊裝錶嘅一啲 vintage 錶嘅玩家嘅，咁但係呢啲改裝呢都價值不菲嘅，而唔係話一般普羅大眾呢負擔得起嘅。咁啊 Charles 呢就係希望可以將呢一個本身只係有錢人先負擔得起嘅一啲小眾嘅玩意啦，咁啊變得更加可能普及啊、親民一啲，咁希望俾大家多一個另類嘅選擇。咁所以呢，與其被標籤成為一個 Michael Brand 呢，咁啊 Charles 其實更加希望標榜自己係一個獨立手錶設計嘅 workshop 嘅。咁啊當然就唔係話將你嗰隻 Rolex 交俾佢哋去改裝啦，而係佢用呢一個改裝錶嘅概念呢去製作、去設計佢哋嘅手錶嘅。Custom to Watch Atelier 所推出嘅第一個系列啦，叫做 Project S，全部都屬於潛水自動嘅手錶嘅。咁當中總共有8個錶款啦。咁而我呢度揀咗3隻呢，我自己覺得最靚啦，亦都我覺得比較特別嘅一個錶款。咁我呢度慢慢逐一同大家介紹一下先。第一隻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如果你係撈迷呢，一定會知道呢一隻錶嘅歷史嘅。大約喺1970年代初咧，英國嘅海軍 MOD Ministry of Defence 咧就聯絡咗 Rolex 啦，希望佢哋出一啲潛水錶啦，幫呢個海軍。咁啊以 Reference 5513作為一個藍本，再做一啲改動嘅。咁最後亦都用翻513、517作為一啲型號名啦。咁呢一隻錶個特別之處就係你會見到，好似同一般常見嘅 Rolex 有啲唔同嘅喎，因為呢一隻 Rolex 咧淨係幫 MOD 去製作嘅啫，而一直都冇推出一個民用嘅版本。咁啊，舊年2月咧喺拍賣行咧拍賣咗一隻嘅，極之罕有。咁啊，成交價咧就講緊20萬英鎊啊，大佬，即係圍翻港幣200萬啊！咁根本普羅大眾咧就買唔到呢啲錶款嘅，咁所以 Charles 咧就希望用一個可能比較相宜啲嘅價錢啦，俾中意呢一段歷史呢一個錶款嘅錶迷啦多一個選擇。咁啊，簡單介紹下呢隻錶嘅一啲細節先啦。如果你係撈迷嘅話呢，我諗你應該都識晒噶啦，咁可以再聽多次啦。咁啊，呢隻我手頭上拎住嘅呢，其實就41mm，咁但係原本嗰隻呢，就係40mm嘅，咁啊爭少少嘅呢度。咁第一個特色呢，其實就係 MOD 要求勞力士呢去將嗰個錶圈呢做咗一個60分鐘嘅刻度嘅，就唔係話我哋一般常見嘅只有15分鐘嗰個刻度嘅。咁你會見到呢一度就有晒60分鐘嘅刻度啦。咁值得一提嘅話呢，就係為咗忠於原著呢，阿 Charles 呢就專登反而用翻一個 aluminium 嘅錶圈嘅，就唔係用咗一個 ceramic 嘅錶圈。咁而第二個特色呢，就係經典嘅 Rolex 嘅 Benz 針呢，
就換成咗一個劍形嘅呢一個針嘅，亦都係一個 MOD 所要求嘅一個規格嚟嘅。咁第三個特點呢，就係標盤中間偏下方嘅一個位置呢，就有一個好大嘅 T 字嘅，因為想強調翻呢，當年呢隻手錶呢已經用咗比較安全嘅 tritium 嘅，而唔係以前危險嗰個 radium 嘅。咁呢一個特色呢，就係大部分軍錶亦都有要求噶啦，就係一個 fix 嘅 lug 啦，即係一個焊死咗嘅錶耳啦。咁啊，因為要安裝翻 MOD 所發明嘅一個呢圖帶啦。咁當然現代版嘅錶款就好少會做呢個 fix lug 噶啦。咁啊，錶帶呢個闊度呢，就20mm 嘅，本身呢個手錶呢，都配上咗一個黑色嘅呢圖帶。咁我戴上手嗰個感覺呢，就幾舒服嘅，41mm又唔會話太大隻啦。我本身隻手又唔係特別粗，加上呢個款呢，就本身 MOD 呢個款呢就冇日期啦，咁啊成隻錶呢就好 vintage 嗰個味道嘅，咁個款呢都好襟睇，就算買咗呢都唔需要怕話呢個款會點樣過時嘅。咁至於第二隻嘅話呢，就有一個好獨特嘅一個顏色啦。咁大部分個 spec 其實就同之前嗰隻就幾接近噶啦，不過就有翻一個現代軍事嘅顏色啦。而呢隻錶嗰個設計背後呢，都有翻一個軍事用品嘅顧問去幫一幫手嘅。咁你會見到呢一隻錶呢，就唔係大家認識嘅 PVD 啦，亦都唔係 DLC，亦都唔係 ceramic。我開頭都以為 ceramic 嚟嘅，咁原來阿 Charles 呢，就專登唔想用 ceramic case 嘅，因為佢中意翻鋼錶所提供嘅一個重量。咁所以呢一隻錶呢，其實就係一個鋼殼加上咗一個 Silvercord 嘅一個 ceramic coating 嘅技術啦。咁 ceramic 應該有嘅一個內刮特色呢，呢個 Silvercord 其實一樣係可以做到嘅。咁呢種 coating 呢係有認證嘅，而唔可以隨便自己去製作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呢 Custom to Watch Atelier 嘅網站呢，上邊呢都會 claim 翻有呢一個 Silvercord 嘅技術嘅。咁原來 Silvercord 入邊呢有超多嘅顏色選擇嘅，多到係揀都揀唔晒嘅。咁至於佢哋係點樣揀咗呢一個顏色嘅呢？咁原來呢係根據翻現代美軍嘅一個迷彩衫嘅入邊去挑選出嚟喎。咁所以呢，其實望上去呢就好有現代感嘅。咁大家可能有啲印象呢 IWC 前幾年其實都一樣推出過類似嘅呢一個沙漠嘅顏色嘅。咁啊，成件事其實就軍事主題啦，咁啊順理成章，亦都配翻一個呢圖帶嘅。另外值得一提嘅就係呢一款嘅 Bezel 呢，係佢哋咁多隻錶入邊呢唯一一隻都加入咗一個夜光 Super Luminova 嘅一個塗層嘅。咁所以我呢度都拍一拍俾大家睇一睇呢個效果啦。戴上手嗰個感覺其實就我自己覺得幾有質感噶，因為就咁立眼睇呢，望上去都幾似 ceramic 嘅。咁加上呢一個顏色呢，都唔係一啲大家見慣見熟嘅色，咁成件事又幾有新鮮感噶，同嗰個黑色呢，嗰個對比呢都幾唔錯。其實自己都幾中意嘅，咁只不過比較之下呢，咁啊鋼版個版本呢，可能就百搭一啲啦，或者襟睇一啲。咁呢隻就比較適合一啲可能本身 casual wear 嘅一班人啦。咁如果你係着西裝嘅話咧，呢隻就可能冇鋼版嗰隻咁襯啦。最後呢一隻嘅話呢，我諗亦都係接觸改裝 Rolex 最為人熟悉嘅一個款式啦。就算你中意唔中意呢，只要你望到一隻全黑色嘅 Rolex 呢，都不禁會望多兩眼嘅。咁啊，皆因呢Rolex 係一定唔會推出俾你噶啦，咁啊 Tudor 反而都有推出喎。大家有印象嘅話呢，2019年呢 Tudor 都為 Only Watch 呢出咗一隻全黑嘅 Black Bay， 咁但係亦都唔係對外發售啦，只係得一隻。如果 Rolex 要出嘅話呢，可能等多10年啦，甚至乎20年啦。亦都因為咁呢，造就咗改裝嘅公司呢，一直都有一啲人呢攞住心愛嘅 Rolex 去做一個改裝，甚至乎可能佢哋用一個高價嘅價錢買入已經改裝好嘅一個黑色嘅 Rolex， 咁但係個價錢呢，一定比你原本嗰隻 Rolex 仲要貴嘅，咁亦都唔係話一般普羅大眾捨得咁樣去玩，因為嗰個改裝嗰個費用呢，其實嗰個可能已經係等於一隻 Rolex 嘅錶噶啦。咁而 Custom to Watch Atelier 呢，都係希望提供俾錶迷多一個選擇
去買到一個黑色錶嘅一個款式。咁啊，暫時佢哋嘅8隻嘅錶款入邊呢，嗰個錶殼其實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做咗唔同嘅處理啫。而呢一隻嘅話呢，全隻都係做晒 PVD 嘅，包括埋個鏈帶都係 PVD 嘅。值得讚嘅就係呢，佢哋鏈帶呢，全部錶嘅鏈帶呢都用晒快拆噶啦。咁如果有拆過錶帶嘅朋友都知道啦。咁啊，拆呢條錶帶平時好麻煩嘅，咁啊裝翻上去都麻煩。咁用咗快拆嘅話呢，就簡單好多啦。呢隻錶呢，就你見到呢，真係黑得都幾有個性嘅，黑色嘅錶盤啦，黑色嘅黑度。不過 Charles 呢，就強調佢哋冇用翻最黑嘅一個塗層，而係用咗一個類似深灰色、炭灰色嘅一個黑色嘅塗層啦。咁啊，秒針你會見到就用翻一個紅色，咁成件事就非常之 stand out 嘅。戴上手嘅感覺呢，呢個亦都係黑錶好獨特嘅地方，其他錶呢，完全俾唔到呢一個感覺你。特別是我係從事於一個設計嘅行業啦，咁可能大家都知道我一直都幾中意黑色嘅錶嘅，咁所以亦都揀咗呢隻呢作為第3隻想介紹俾大家嘅黑色嘅手錶。咁講到呢度呢，可能就會有啲人攞 Seiko 嘅一啲改裝錶比較啦，即係話會唔會好似啊？咁但係如果有機會呢，將兩隻錶攞過上手嘅話呢，就好明顯睇到高同低嘅分別噶啦。咁例如你會見到錶耳上邊嘅呢一個倒角處理啦，其實就一啲都唔簡單嘅，喺做工方面亦都唔容易做嘅。咁啊，錶殼兩邊同埋錶帶上邊嗰啲拉絲啦，其實都做得好靚，以及喺個錶扣、保險扣上邊嘅一個浮雕嘅 logo 呢，咁以上呢啲呢，都完全反映到 Charles 對細節上邊嘅一啲追求嘅。今集就介紹咗佢哋8隻手錶入邊嘅其中3隻啦。咁你又中意邊一隻多啲呢？喺下邊嘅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啦。咁好多時大家都對 Michael Brand 未必有機會去睇到佢哋嘅實物嘅。咁今次有呢個機會啦，因為佢哋嘅手錶呢都將會喺連卡佛嗰度發售嘅。咁而同時亦都會同 K-Ken & Company 一齊去合作，因為佢哋全部嘅手錶呢都做晒快拆嘅鏈帶噶啦。咁 Charles 呢都希望錶迷可以善用呢一個快拆嘅裝置，因為佢哋嘅手錶呢都係20mm 嘅。咁所以呢，同 K-Ken & Company 好多款式嘅錶帶呢一拍即合，令到成個 project 呢就變得更加 fashionable 啦。咁所以呢 Custom to Watch Atelier 嘅手錶呢，同埋 K-Ken & Company 嘅錶帶呢，都會一齊喺連卡佛嗰度可以買得到噶啦。咁所以呢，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就值得去睇一睇啦。咁啊，另外呢，都值得去參觀一下 Custom to Watch Atelier 個網站嘅。咁我覺得成個網站呢，就做得好型仔，非常之型格。咁我手錶嗰啲相呢，其實都非常之高嘅質量，絕對值得一睇嘅。再次多謝大家收睇 Watch Catalog 嘅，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啦，亦都希望喺連卡佛嗰度見到大家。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